志道堂嘅成立咧，其實咧係由倫敦傳道會啦、皮曉士宣教士咧，同埋香港嘅道濟會堂幫助咧澳門咧成立呢個教會嘅。咁所以咧喺1906年咧喺黑沙環嘅地方裏邊咧，我哋就真係我哋嘅堂址啦。我哋嘅教會咧起初嘅時候咧係叫志道會堂嘅，因為我哋咧喺當時嚟咧所有嘅信徒無理任何嘅宗派啦，其實意思即係話我哋係志同道合，一齊聚集起一齊咧嚟到將上帝嘅光同埋道咧能夠去展示出嚟嚇。咁由於黑沙環嗰度咧係比較係偏僻，福音工作唔係咁容易，所以咧喺1917年嘅時候咧，再喺而家呢個馬大臣街呢個堂址裏邊咧籌款啦，咁喺度買咗我哋而家呢個嘅地段。我哋嘅即係先賢咧，佢哋有一個好強嘅觀念咧，傳福音咧就要透過教育嚟傳福音嘅。咁所以咧，辦學啦、教育咧係開始創堂嘅時候咧係一種嘅理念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教會咧喺1919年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哋由余美德第一任嘅執事咧，佢開始咗呢個嘅志道幼稚園啦，咁就成為咗咧係第一間嘅澳門嘅幼稚園嚟嘅。1941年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咗賽高嘅小學啦。去到1945年嘅時候咧，我哋增設埋中學部添。咁所以咧就喺教育上邊咧都係好感恩嘅。到2005年嘅時候咧，咁因為收生嘅問題啦，管理上面又唔容易啦，咁我哋咧就決定咧係停止咗所有嘅教育辦學嘅事工啦。2005年到而家咧，我哋主要嘅堂會都係我哋自己教會弟兄姊妹培育嘅需要啦，咁同埋咧就外展嘅工作啦。咁我哋都盡量咧係將每個地方都打掃乾淨，其他嘅訪客嚟嘅時候咧，佢會覺得我哋嘅教會係好有條理，係好有呢個嘅見證，好有呢個系統，咁都希望能夠嚟到嘅人咧，佢會覺得舒服，同埋都好中意嚟呢度停留啦嚇。咁2樓嘅課室咧，多數我哋自己教會咧弟兄姊妹嘅團契小組啦、主日學啦，或者一啲畫班、興趣班使用。咁我哋教會整體上邊咧，呢度嘅堂裏邊嘅禮堂係冇乜嘢特別大嘅改動嘅啊。咁而我哋歷史比較耐嘅就係而家大家坐嘅凳啦，我都係應該由開始堂到而家。如果我哋就咁睇咧，我哋教會嘅窗咧仍然有十字架，保留十字架嗰個格式啦。咁另外我哋仲有咧有2個牌匾啦，咁祈禱大光嘅牌匾係紀念咧我哋呢班嘅真係先賢創堂嘅信徒咧，佢哋俾我哋有好好嘅腳蹤，咁我都盼望咧我哋志道堂都係成為咧上帝使用一個嘅堂會。咁另外咧後邊咧我哋都有另外一個嘅牌匾嘅，都係時時提醒我哋咧呢個地方就係福音初結之地，我哋要好好咧去點樣去回饋或者我哋去感恩，繼續咧係成全咧遠方而嚟嘅宣教士佢哋有種嘅心意啊！咁我哋繼續喺澳門咧係將上帝嘅道咧去發揚光大。咁另外仲有啲特點咧，就係我哋嘅奉獻箱啦。咁奉獻箱咧係好傳統嘅，咁就係以前咧覺得係最穩陣嘅方法，喺個牆裏邊咧就鑿個窿，然後咧擺個箱裏邊，咁咧就讓信徒咧就自由奉獻，將啲奉獻擺喺裏邊。志道堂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典型一個地方教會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好強調咧本地嘅宣教活動。咁另外我哋都係即係要培育信徒啦，讓信徒咧成為一個得力嘅門徒，喺地上邊咧做鹽做光啦嚇。我哋都要將呢個福氣咧，將呢個嘅喜樂、呢個信息咧，能夠同我哋嘅社區去聯繫。因為我哋而家冇學校啦，但我都希望能夠有一啲嘅接觸社群嘅一個嘅渠道。咁所以我哋咧喺週六我哋會開啲兒童嘅畫班啦，有吉他班啦，有鋼琴班啦。透過呢啲嘅班咧，我哋可以接觸啲家長啦，亦接觸小朋友。咁最重要咧就係因為我哋啲區咧就叫做雀仔園啊。咁我哋就會同附近嘅機構同埋教會咧就聯
聯合咧，就會一年有最少有2次嘅大型活動咧，盼望咧透過呢啲嘅活動啦、聚會咧，能夠讓有更多人咧可以認識耶穌基督咯。咁另外我哋都希望每一個新朋友、每一個朋友嚟到咧，都覺得照道堂係屬於佢哋嘅屬靈嘅家庭，好似咧賓至如歸嘅感覺。